佢哋有炮㗎，小心啲喎。小心，你叫佢哋小心下我仲好啦。衝動妄為，點啊？有冇炮？冇啊，大鑊！結果累及兄弟，睇你兩個衰樣，冇事啊廿文廿武，有事啊耷頭耷腦。不顧一切，嗰邊有條柴頭叫 Terry，好辣㗎。出嚟！代價難以估計。個精神上同心靈上都受咗刺激，需要休養一段時期。死心不息，你根本就唔當我兄弟，枉我哋由細玩到大，睇下你個死樣啊！以後點都見人喎！只有傷得更深。佢係你未婚妻嚟嘅喎，你而家害成佢咁，叫佢以後點樣做人呢？我唔在乎呢啲。係，你唔在乎，不過佢在乎啊！黃忠、而家係邊個話事啊？鄭則仕、呂良偉，我聞到料，唔通你聞到啊？警察部裏啲咁嘅人啊，唔怪得連360日只冇見到咁夠人手啦！仇恨驅使佢哋走入不歸之路。開槍啦！衝鋒車。